过角要分明，坐形张體不成法，上壓下扣不成徑。咁樣嚟咧，嗱你嚟咧，呢個個角啊嘛，呢個咁咪冇咯，個角咯，呢個對住呢度咯，呢度咪有咯。嗱呢度對住冇係咁啊嘛，又冇係咁啊嘛，呢個角對住嗱，我呢度仲係對呢點啊嘛，冇喺呢度，又唔會喺度呢度嚟撞啊，係咪？呢度嗰啲對落嚟撞啦，所以我咧一對咧嗱到呢度呢個出嚟咧嗱啱啱好，呢個出嚟咧嗱啱啱好，有呢個咧嗱角。同埋呢個角咧呢度去啊嘛嗱冇嘅，所以呢嗱呢邊就呢邊呢邊對呢邊呢出嚟咧嗱呢度去啱啱對呢度，唔使走啊嘛，呢個要走嘅得噶，呢嚟咧個出嚟咧嗱呢度去咯，呢唔會就走呢度，呢度一樣係呢個角一樣係呢個嚟咧呢出嚟咧嗱啱啱做呢度，呢個到呢度冇用，到呢度冇用，到呢條線啱啱呢度。呢個過嚟咧，嗱呢度去咯，嗱呢個都係多綁嘅，呢度去呢度去咯，呢個啊壓落嚟打過嚟死梗噶嘛，咁嗰個角呢度去呢度去，即係冇話冇嘅，呢度去呢度就嚟啦，呢度去就呢度去啦，仲係下溝咧冇啦，啱啦，呢啲嚟咧嗱去啦，嗱呢度去咯，呢度唔得呢個唔得啦，嗱呢度去咯，呢啲打過嚟噶嘛，嗱呢度咪溝咯，就溝翻落嚟咯。呢個淨係咁溝，呢個死啦！所以呢一溝就做啦，呢家就慘嘅。你打個就過嚟瞓呢度去咯，呢度溝啊嘛，呢度我咯，呢度溝啊嘛。剛柔相濟是正法，虛實認真無一失，千拳歸一路，打人指一下。